今朝咧中國就公布咗最新一季嘅三頭馬車數據啦。咁當中數據都幾驚嚇嘅喎，其中兩頭馬車咧都有啲墮馬嘅跡象喎。分別啦就係呢一個嘅消費數據啦。咁其實近年啦，你見到就係話呢個嘅 AI 啊，人工智能咧成日取替好多人力嘅崗位啦。就算啊呢一個嘅外賣仔成1400萬大軍咧，都要爭生爭死咧，收入反而係下跌翻嘅。咁喺呢個收入下跌底下啦，人啊梗係唔想消費噶啦，所以咧佢跌咗0.2%，創咗3年嚟嘅低位啊。咁另外啦，呢個投資方面咧，大家有睇新聞都知道啦，全中國各地嘅房產政策咧不停咁放寬啦，就算係深圳、珠海區咧，都係會俾多啲名額咧香港人買樓嘅。可見翻其實嗰個嘅房價同埋個市咧非常之淡靜啊，好多蟹貨艇家咧喺各位投資者手上，咁點會仲敢加碼買樓呢？所以房地產嗰度咧又少咗成13.7喎喺投資方面。咁最後唯一風險有少少反彈4% 嘅，主要受惠翻啲高端汽車啊、電腦啊、手機等等咧，叫有少少幫助嘅。咁其實中國享受咗幾十年以嚟嗰個嘅改革開放之後咧，有4大紅利咧開始係慢慢消退啦。包括第一隻個人口紅利啦。咁其實近幾年啦，中國嘅出生率咧都係長期喺翻世界上嘅包尾位置嘅。另外啦，呢一個嘅商品嘅淘寶紅利亦都係近年開始消退翻啦。見到各大網紅啦，包括翻啲咩小楊哥啊、微啊嗰啲都紛紛退網啦，見證一個時代嘅結束啊！咁另外啦，仲有呢個嘅貿易嘅紅利咧，見到呢一個嘅美元啊、人民幣咧，分別係走唔同嘅方向，特別咩人民幣特別貴嘅話咧，令到嗰個買家咧消費時候咧冇咁爽快喎。咁喺翻呢個紅利啊，同埋呢一個嘅老百姓收入咧成為問題嘅時候咧，自然消費啦，仲有呢一個嘅投資咧都會勁拖後腿嘅。擁抱 AI 大未來，其實我相信咧呢一個嘅管治者咧就要諗下點樣利用翻 AI 咧，再令到老百姓咧可以有一個良性嘅循環，唔係咧咁啲 AI 機械人同我哋爭飯嗰個。唔知你對呢個 AI 紅利年代點樣諗呢？記得 follow 我炮姐，每日會同你講解唔同嘅金融經濟體系㗎。記得 Buy Coming 用 Everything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